樂湯。尋晚夜晚嚟到，所以睇唔到。呢度其實係睇到富士嘅，遠遠係見到富士山。就係咁樣啦。Hello 啊！我哋而家喺極樂湯呢度就執拾咗。咁跟住咧，今日嘅活動咧就係我哋會去呢個招募高原嘅露營場。咁中間而家咧，因為其實無論如何都會經過，就會經過一間啦啦 pod。咁所以我哋就去啦啦 pod。Alpine Outdoor。冇錯，有間 Alpine Outdoor，去嗰度及及。有買 gear？冇啊！我哋好齊啦啲 gear。好齊啊！你見到你係買㗎啦。咁咯，咁所以就過去睇下，呢度揸過去20分鐘，跟住嗰度睇完之後就再揸1個鐘就會去到露營嗰度啦。好，出發！你睇我買咗乜嘢？柴柴同埋柴啊！袋，發達啦今次！滿載而歸。發達啦！哇！你嚟到啦！哇！喺前面 check 嗰個越野。はい、こちら車両証です。ルームミラーにかけてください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ではごゆっくりどうぞ。OK，我見啲人係啦，落去呢個窿，即係紅色呢個女人呢度。呢就係沖涼嘅地方啦。跟住我哋個車尾向住嗰邊。係啊係啊。周圍都見到嘅。我哋嚟到呢個營地泊好架車啦。我哋依啊。應該係喺依區嗰棵樹。呢個就係嗰啲，呢個就係廁所。西濃烈嘅，濃烈嘅廁所嘅味道啦，已經。離遠都知道呢度係廁所啦。嗰個廁所啊嘛。唔使住。咁呢度有洗手台。哇！個廁所真係好臭下，都幾大喎。因為而家仲時間尚早，而家2點。而根據咧睇翻天文台報道咧，今日應該係4點其實開始落山。亦都根據琴日嘅經驗咧，其實2點開始個天個太陽就會收㗎啦，開始。開始凍。係啦，就會開始凍。咁所以而家我哋咧趁呢個時間行1個圈，之後翻去其實就要收拾好架車啲嘢，之後咧就開營火。所有人朝頭早就會嚟呢個湖呢個位影翻富士山。呢個就係搖曳露營嗰度嗰2隻嘢啦。獅子老虎。哇！你咪要扮佢啊？唔係啊。唔係啊？哇！
嗯。好靚喎！佢教乜接得下？話係有啲毛一擺喺松堆嗰度，跟住就點火，咁就慢慢搭呢啲上去，咁樣咯。嗱，呢啲就係個松堆啦。咁啊，我幫你搣啊！你點着嘅？都擺啲嘢上去，擺啲長枝上去，咁大棵。大呢啲啊？短呢啲。佢都燒到去下邊嘅，都 OK 嘅。記得慢慢去燒到去下邊。一路就燒落去，即刻暖翻啊！易唔易着啊先？一撻就着。我特登切開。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係唔係喎？佢係嗰個叫做呢個咯。好自慢嘅喎。鹽倉啊！鹽倉蝦毛。鹽倉蝦毛。係啊。佢好自慢嘅。係啊。試下，我哋有16條喎。係啊，唔係啊，15條啊，真係擠唔落。要減產。好期待你嘅作品啊！你滿唔滿意我嘅手勢啊？正，自慢啊！自慢啊！而家起咗個火，呢度3點零開始天黑，個天一暗，其實就即刻好凍，所以要戴翻頂帽，因為唔係咁吹到個頭，所以即刻起咗個營火，保暖一下。咁睇下今晚個火，嗰啲柴唔使劈嘅，頭先嗰啲。劈唔到。太實心。太勁。所以佢燒唔落。冇錯。咁我繼續洗我嘅菜。而家5點鐘，我哋已經不停咁加衫，因為開始凍。應該今晚都 OK 嘅。我而家呢個溫度再加個營火，咁就應該今晚 OK。因為而家煮緊嘢食，咁我洗好晒啲嘢啦。咁啊陣間食完呢一浸之後，就可以煮我哋今晚嗰個牛鍋。牛鍋正。冇錯，所以全部都係我嘅精心炮製。我係呢個 trip 嘅大廚，都為咗獎勵自己，我有呢個。呢個聽講係話就咁打開個蓋飲，係啦。
12度以上係唔得嘅。跟住成個蓋 OK 好，就咁決定。好彩我頭先特登雪凍咗佢。呢個咩特別啊？呢個開咗蓋，跟住就成個蓋咁樣飲喎。佢要夠凍啊，所以而家夠凍應該好。試下先。勁嘅。咁佢又話有好多泡，都冇啊。有啊。都有啊，好啦。拜拜。呷一大啖啊！係咪正啲㗎？都正嘅，佢淡過頭先嗰個咯。係咩？呢個 Pale Lager 係咪濃啲㗎？真唔知喎。店長啊，你係？店長。係啊，你好似店長咁嘅。劈柴。劈柴長啊？樵夫。樵夫啊？邊有金斧頭啊？金斧頭嗰個係金太郎。金太郎唔係啊，樵夫都係金斧頭啊。佢跌咗落去個湖度。哇！後邊有人玩 pitch and catch 啊。係。勁啊！勁。我就咁揸住個 glove 都接唔到波肯定。好似好好味咁樣喎。正啊，簡直。呢個肥牛鍋啊！和牛鍋啊係。肥和牛啊！肥和牛，肥螳螂啲 friend。肥螳螂？邊個肥螳螂大佬？搞錯，肥螳螂都唔識，你問李志文啦。功夫啊！跟住俾人打。